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因為世人都犯了罪，虧缺了神的榮耀，如今卻蒙神的恩典，因基督耶穌的救贖，就白白的稱義。喺聖經羅馬書第3章23、24兩節，喺醫學裏邊有一個科目係好難讀嘅，而且係好重要嘅，就係嗰個診斷嗰個科目啦。咩叫診斷呢？診斷就係話你裏邊患咗嗰個毛病，而醫生同你睇過之後，醫生就話你真係有一個咁樣嘅毛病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叫做一個呢正確嘅診斷啦。要得一個正確嘅診斷唔係容易，需要經驗，但係要得一個正確嘅診斷係好重要，因為有一個正確嘅診斷，然後有一個呢正確嘅醫治，嗰個病人呢就容易得到好返。如果一個錯誤嘅診斷，個病人會受好多無謂嘅痛苦，甚至都會因此失去生命。所以一個正確嘅診斷係非常之重要嘅。由古至今，好多人死亡，好多人受無謂嘅苦，都係因為好多時候冇咗一個準確嘅診斷。好多人冤枉死咗，係因為冇得到一個準確嘅診斷。如果佢早得到一個準確嘅診斷，好可能佢嘅生命會被挽回。所以一個準確嘅診斷係好重要嘅一件事。神今日宣布俾個全世界嘅人類，佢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有一啲嘅病，呢啲病呢好嚴重嘅，而神今日睇到啦，神就宣布出嚟，咁樣俾我哋知道，等我哋呢預早知道我哋有咁樣嘅毛病，好叫我哋及早去揾醫治，免得死亡。呢個診斷呢，神就話世人都犯了罪。世人都犯咗罪，呢句說話好多人唔中意聽。以前有唔少嘅君王豪傑，因為呢句說話反對神，迫害信耶穌嘅人，甚至要起嚟消滅神嘅話聖經。但係無論佢哋反對也好，佢哋中意也好，唔中意也好，神就係咁清楚嚟到宣布俾個全世界嘅人知，你係一個犯咗罪嘅人，你係一個罪人。神咁樣做法唔係出於黑心，神咁樣做法係出於佢嘅愛心，同時亦係出於佢嘅警告。因為神睇到我哋裏邊有罪，如果神話俾我哋知，將來喺神公義嘅審判底下，我哋都要滅亡，永遠沉淪。罪人不能上天堂，罪人所到嘅地方係地獄，永遠嘅死亡。所以神預早話俾我哋聽，係出於佢嘅愛心，好叫審判嘅日子、定罪嘅日子未臨到之先，我哋可以趕快嚟到尋找一個除罪得救嘅方法，免得我哋永遠滅亡。你話呢個豈唔係出於神嘅愛心咩？等於一個醫生，當佢睇到喺我哋裏邊有肺病嘅時候，或者有毒瘤嘅時候，佢能夠誠誠實實講俾我哋聽，你裏邊有咗肺病啦，有咗毒瘤啦。咁樣講法唔係出於個醫生嘅黑心，係出於個醫生嘅愛心。佢想我哋預早知道，
等我哋預早趕快嚟到尋找醫治，免得我哋受苦甚至到死亡。呢個係愛。同樣，神今日宣布俾過全世界嘅人知，我哋都有罪，我哋都係一個罪人。如果我哋唔悔改，如果我哋唔尋找救主耶穌，我哋都要滅亡，永遠沉淪。但係今日日子仲有幾長就唔知，但係總之仲有，只喺度仲有現在，你可以悔改，你可以嚟到呢位罪人嘅救主耶穌嘅面前，你可以嚟到呢位罪人嘅醫生耶穌嘅面前，佢能夠醫治你，佢絕對能夠醫治你，冇一樣罪佢不能解決，冇一樣罪佢不能赦免，冇一樣罪佢不能擔當。幾污穢、幾厲害、幾敗壞、幾多、幾犀利嘅罪，耶穌都能赦免，因為耶穌在十字架上為我哋釘落十字架，贖我哋嘅罪，所以你可以嚟。所以呢個出乎神嘅愛心，神今日話你係一個罪人，係出於神嘅愛心，等你趕快喺度悔改回轉，以至到得救。第二呢，神話世人犯咗罪係出於佢嘅警告。如果神咁樣警告我哋呢，我哋恐怕唔覺得嚴重。到嗰日神嘅審判刑罰嚟到，我哋話神啊，點解你唔警告我呢？但係神今日在嗰個日子未到之先，已經警告全世界嘅人，警告你同我，你要悔改，因為你有罪。好似醫生診斷到我哋裏邊有病，醫生話俾我哋知，係出於醫生嘅警告。如果你唔聽醫生嘅警告呢，你唔去醫呢，你就死亡。所以神今日話我哋有罪，係出於神嘅愛心，亦係出於神嘅警告。唔單止我哋話神話我哋有罪咁就算數，神要俾我哋認識我哋確係有罪。所以第二節嘅第二句嘅聖經呢，就話呢，虧缺了神的榮耀。呢個係結果。原因呢就係因為世人犯罪，結果呢就虧缺咗神嘅榮耀。原本我哋人有神嘅榮耀，因為係照着神嘅形象樣式嚟到做，唔同嗰啲野獸畜生，都唔同馬騮。馬騮呢完全呢同其他嘅走獸一樣嘅，但係神做人嘅時候就唔係啦，係照住神嘅形象樣式嚟到做。神親自用佢嘅口中嘅氣吹入我哋嘅樹，神俾靈俾過我哋。所以我哋係萬物之靈，我哋高過馬騮好多。馬騮同我哋冇得比，所以佢絕對唔係我哋嘅祖宗，我哋絕對唔係由佢出嚟，我哋係神所做嘅，係高貴嘅，有神嘅榮耀。但係當人一犯咗罪嘅時候，人就會失去神嘅榮耀，人就虧缺咗神嘅榮耀，唔夠啦，缺短咗啦，少咗神嘅榮耀。正如今日一日，今日所有嘅人犯咗罪，所以今日個個人都虧缺咗神嘅榮耀。虧缺兩個字呢，或者解釋得更清楚，我認為用一件好通俗嘅事呢，比較我哋容易明白。虧缺有啲似咩？似我哋一件好稱身嘅衣服，但係縮咗水。大家知道稱身嘅衣服縮咗水變咗咩樣？就係點呢？走樣啦，醜怪啦。原來人犯咗罪就縮咗水啦，醜怪啦，難睇啦。我哋今日就係咁，睇下我哋嘅樣子幾難睇，好似魔鬼咁。特別人兇惡嘅時候，奸詐嘅時候，睇人哋裏邊所充滿嘅幾污穢，外邊滿眼是淫色，面貌呢淫蕩邪蕩、兇惡殘忍，所行所做嘅冚唪唥呢都污穢，好似禽獸一樣。人墮落就似禽獸噶啦。正如今日人話衣冠禽獸，人所做嘅好多時候連禽獸都不如。呢啲係因為虧缺咗神嘅榮耀，係因為人犯咗罪。人今日落咗一個咁嘅地步，點算呢？有咩盼望呢？有，聖經話如今現在點呢？卻蒙神嘅恩典，神有恩典俾過我哋。我多謝神，神今日俾恩典俾過我哋。幾時俾呢？唔係明日或者我哋未必有生命去領受。神話如今現在神有恩典俾過我哋，呢個恩典係因基督耶穌嘅救贖嚟到白白俾過我哋。
呢個恩典係從耶穌基督在十字架上為我哋釘死流血嚟贖罪。神特別將佢嘅仔耶穌降世嚟到做我哋罪人嘅救主，嚟到拯救我哋，挽回我哋呢啲犯罪嘅人，使我哋可以白白在神嘅面前罪得赦免，唔知道滅亡得永生。呢個係何等寶貝嘅福音，呢個何等奇異嘅恩惠，竟然咁樣臨到我哋。唔需要我哋付出咩代價，我哋亦冇辦法付出嗰個代價，因為呢個係生命嘅代價。但係神嘅仔耶穌同我哋冇乜關係，但為咗愛，唔願意有一人沉淪，乃願人人都悔改。唔願我哋當中有一個人滅亡，雖然我哋係罪人，應該滅亡，但係神嘅心都唔想，唔忍心，所以神情願犧牲佢獨生嘅兒子耶穌，忍受極其嘅痛苦，喺十字架上釘死，流盡佢個寶血嚟到贖我哋嘅罪，叫我哋今日所有肯謙卑悔改，承認自己係罪人嘅，嚟到真心接納耶穌做救主，離開罪惡歸向佢，咁樣神就赦免我哋嘅罪。神必因耶穌基督嘅緣故，就使我哋白白在神嘅面前稱義。朋友，呢個恩典今日就擺喺你嘅面前，現在就擺喺你嘅面前，近到就喺你嘅身邊。如果你肯將你嘅心門打開，接納呢一位救主，為你釘死落十字架流血，又從死中復生嘅呢位救主嚟到做你個人嘅救主，你要求佢，呼求佢拯救你，你承認你自己係一個罪人，我相信耶穌現在就救你，好似昔日救我一樣，你必定成為一個歡喜快樂嘅人。所以朋友，現在就接納耶穌做救主。朋友為何還等待？何不從早立志悔改？慈悲救主伸手夠等待，又不來怕機會不再。為何不來信主？為何不來信主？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